暫時 so far 咧，睇呢兩個呢個活動咧，感覺點樣啊？感覺梗係非常之良好啦，亦都係好 enjoy 喺呢個遊戲啊！咁啊，都有好多挑戰啊！喺呢個節目度發掘到自己好多才能。例如咧，有咩才能？尤其是我哋好多團隊合作嘅嘢啦，要諗好多即時性嘅策略啦。跟住我哋對鏡頭嘅經驗之前都係有嘅，但係今次嚟到呢個咁大型嘅綜合競技喺個 TVB 呢個大電視台裏面咧，真係第一次，好難忘嘅經驗。係，我都係 echo William Eric 講嘅嘢啦，就係、是、其實嚟到呢個 show 係學到好多唔同嘅。幕前幕后 production 嘅嘢，我觉得都几 interesting。咁同埋都 exactly what Eric said， 就系发掘到唔单止自己同大家嘅唔同嘅 talent。咁之后得到呢班 friend， 其实都之后会继续见，继续听啊。你之前咧都系算一个观众嘅票王啦。我想问下咧，之前比赛期间见你拉胶布血丝咧，系咪有啲拉伸嘅情况？冇啊！如果系有嘅话，都系皮外伤啫，系 OK。但之后冇影响之后嘅表现。冇啊 ，OK 啊 ，OK。咁你有冇受呢个啲次受伤嗰啲咁？受伤系有，因为我哋试游戏嗰阵时咧，有阵时都未接触过嗰个游戏相关嗰啲项目同埋嗰啲工具啊，例如车胎咁样，都好多好几位队友俾个车胎揼亲脚趾啊，揼亲手指啊，咁所以我哋嗰、那个。身體上的消耗都挺大的，希望大家體諒我們都會有損傷這件事。但是你們都有不同的粉絲，他們的粉絲有支持你的，就是例如可能社交網站私下去打氣或者什麼都有。都有的，都有，有男粉絲多一點的，以我所知道就是，都會，他們都說會，你們都有陣時都會受傷喎，跟住有啲大家都支持我哋嗰個拼搏精神咁樣，咁都體現到，希望大家更加會體現到呢樣嘢出嚟。但係男 fans 咧，你會有時你驚啊，應該其實想多啲女 fans 希望兩樣都有啦，兩種性別啊，同埋唔同嘅年齡層啦，咁樣都可以吸到翻嚟，咁就最好啦。全港700万人都嚟支持我哋呢個節目。Yeah, no, exactly. 系啊，so far 个 reception 都好好，系咯，男女嘅观众希望都觉得好睇咯。都有冇私底下，譬如 DM 俾你支持我哋？都有支持啊，都有新识嘅朋友系嚟支持我哋，所以都系。咁你哋其实成班野男啦，有冇私底下一齐可能去食饭嗰啲去玩嗰啲啊？有啊，其實我哋唔單止食飯，同埋會自己 train 唔同嘅嘢啊，係啊，因為我哋其實呢班人好多唔同嘅高手嘅，係啊 ，Eric 就當然係街健嘅街健王啦，香港同埋 internationally 都係好出色做得，咁呢度有好唔同嘅打拳嘅師傅啊，咁又有體操啊，即係個個玩唔同嘅嘢都好出色，所以就出嚟一齊練嘅時候係開心。對應翻相關想自己有興趣項目報班啊！係啊係啊，體操。你報咩項目？運動教練。係啊係啊，我哋呢班都其實都好多運動教練嘅。你都運動教練。我而家都係做緊自己嘅運動教練。邊方面嘅運動教練？街健有啲，體操有啲 ，general 嘅 fitness 都有啲嘅，係係係。Eric。咁我就会教呢个街头健身嘅技巧，同埋一啲点样发力练核心嘅技术咯。系，咁又有好多拳击嘅师傅啊，咁样嘅健美嘅先运动员啦、啊。喺呢个节目里边嘅，咁大家如果要学嘢，真系好，我真系好推荐喺呢度。咁如果而家就有间健身中心啱啱出咗粒啦，咁。如果有啲 fans， 你揾你哋教你哋，會唔會都可能幫佢哋教你哋？至於呢個佢哋健身中心嗰個苦主，真係可以過嚟，可以嚟呢度觀摩一下先咁啊，然後再睇下我哋報堂嗰啲收費係點啦，咁樣自己去衡量一下。消費者嘅角度又因為我哋有節目俾你睇到曬我哋全部啊。咁又就會變咗係冇佢哋咁含糊啊，
係啦，咁啊，同埋香港嗰、那個健身室嗰個文嗰、那個風氣都唔係咁好啊，咁所以就我哋會提供更加好嘅服務，同埋我哋呢個運動嘅表現俾大家睇到啦。冇錯。咁另外咧，最後你哋有冇啲目標去想幾多名完成嗰啲咁樣？有冇目標嚟緊呢個比賽嘅路程嗰度？我自己其實就去到四強嘅話，我好滿意啦。咁啊，因為都係最緊要第一，我其實我真係嚟挑戰自己嘅啫。第一樣嘢，咁我暫時我都帶走咗好多呢、這個電視上邊嘅相關經驗喺呢個節目。咁所以其實我自己個人個發展嚟講，我好開心嘅，好滿意。係咁，其實我唯一嘅目標就係 survive 每一集多一集，係啊，都係其實。我一路都講話，其實係 enjoy 每一集同呢班朋友去挑戰自己同埋大家。其實我都係冇話特別要去到邊一集，但係多一集好一集咯。